喂，薄利多銷。嗱，你見唔見到阿傑玲啊？我話我咁多都唔噴水。都係維持秩序啊！起步啦！係荷蘭徑啊！幾多人？上車啊！你係頭先嗰個冧我去，落去可能。你行緊入邊？一個鐘啫嘛。你哋再落咩？好，轉過嚟。繼續寶雲道啊，山林啊，今日。心啊！嗰啲唔使報稅嘅，我哋個條花產都唔使報稅。佢多咗我哋做嚟把鬼咪做。個個啊嚟個大妹唔出聲唔報嘅，7點鐘先到報嘅。跟住有時出心。真係有冇接受？好，灣仔峽。我哋都做得幾好唔善哇！呢度啲線親人啊，投訴到律師啊，呢個咩區啊？好，上灣仔峽啊！灣仔峽，帶你到呢度啦，咁喺度小休再出發。有一罐可樂就唔見人㗎啦咁。
見咗你哋啊！我行下，你尾都唔見咗啊！係啊。係啊，你咪攞定位啊，啫咩都到時到咯。你行下好乾淨喎，打晒橫啲小靚，我啲冇打晒。係啊係啊。槍。係啊，嗰兩手兩手都以前都識嘅，但唔同。嗰條做嗰個即係搞人。翻港島徑。港島徑，跟住落翻去水塘。嗰條拉條繩咯。哦，喐個低水塘嗰條咩咯？背路動慢咯。咁即係咩咯？喺上邊落嚟啊，港島徑落嚟啊。好啦，跟住接住應該大休嗰度就嚟。知啊，先咁玩緊啦，一啲人玩完就唔香港仔水塘啊！下邊靚，下邊嗰條橋靚，哇！呢條橋真係〜好，大休啦，大隊大休啦，11點啦。繼續。一個禮拜行埋，個禮拜行埋。口又中意。唔使啊，我姐姐。係啊，生日嚟嘅。嚟到呢個位啦，差唔多啦。金夫人徑啊，嚟到呢個位啦，1969啊。係啦，你呢個位置呢個，你個呢個頭向嗰邊係啦。好，眼鏡。咦，唔得喎。OK，得可以。出翻去啦，完成啦。南風道呢度聽到車聲啦，完成今日12點15分，完成啦。呢度南風道呢度落嚟嘅，好完成啦，搭車走啦。
係啦，深水灣啊，呢個高爾夫球場。12點39分，灣啊！